會知道人呢個力量係好微弱，人喺宇宙間呢係好渺小。正如蘇東坡嘅前赤壁賦所講：寄蜉蝣於天地，渺滄海之一粟。你話一粒穀跌落個海度係幾渺小，人就係咁渺小，所以我哋不能以為自己呢係好有能力，我哋應該係有謙卑嘅心，接受耶穌基督做我哋嘅救主。唔該，郭校監。致訓詞，有請鄧慶年會理長。當聖三來小學讀4年班時候嘅英文書係叫做 Oxford English for Hong Kong， 可能我咁大年紀嘅朋友可能都係可能知道啊。Oxford English for Hong Kong 第一課係幾多個字呢？係 A man A pen MAN man PEN pen 第一版第一課。Chapter 1就 A pen A man， 第二課加多個字 A pen no A man and A pen， 加多個字教你學多個 N 字。第三課係長少少 This is a man This is a pen。 第四課再加多個字 This is a man And this is a pen。 4課書咯，4年班嘅。今日我孫可能覺得佢淺，但係喺咁少咁淺當中咧，其實同樣培養咗好多人。我唔係話我今日有咩成就，但最少我都係養大2個仔，而家湊緊2個孫，就係喺50幾年前由一課 A man A pen 開始學習嘅人。所以各位老師、各位家長，學習係一方面由少去積聚。今日其實我哋好多時咧係都覺得俾最多嘅嘢俾我哋嘅子女，俾我哋嘅學生係會最好。而家幼稚園最緊要嘅係學咧佢同人嘅相處，學習咧同小朋友嘅共融，學習咧係聽認係多過咧，真係要寫好深嘅嘢。佢開始時候用心學習 A man and A pen， 用心學習明白咩為之上，咩為之下，喺咁嘅基礎度建立上去，佢一定能夠喺社會上去成才。拔苗助長，好多時候我哋會咧係害咗好多嘅人。各位家長、各位老師，讓你都係重新去考慮我哋教育孩童嘅方法。我哋千祈唔好拔苗助長，而係由基礎開始，讓我哋嘅學生，讓我哋嘅子女係慢慢嘅係去成長，慢慢嘅打好基礎，將來我深信佢哋必定成才。我唔話我自己成才，不過我覺得當年嘅 A pen and A man 都係幫助到我今日能夠有機會去服務大家。多謝各位。唔該，會理長。校務報告，有請高俊振總校長。今日係我哋聖三一堂學校嘅畢業禮。咁首先呢，就非常感謝鄧慶年會理長，亦都係我哋嘅校友翻嚟同我哋分享。我哋相信呢個好難得嘅。正如鄧會理長講，其實知識係有日後好多機會學習。其實大家從佢身上睇得出一樣最重要嘅嘢，其實就係乜嘢啊？就係愛。其實就係一個薪火相傳，就係一個嘅
尊師重道。我成日講咧就話，其實一日為師，終身為師。我係好多次喺鄧會理長嘅聚會當中咧，就係常常見到佢同頭先佢講嗰位94幾歲嘅老師一齊，而每次佢一定請個老師上座。嗱，我相信呢一個係非常值得我哋學習嘅。咁嚟緊咧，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小學我哋會喺小學部嘅天台咧，我哋會建設一個太陽能嘅發電嘅設備，同埋一個小型嘅氣象站。咁啊，中心幼稚園嗰邊咧，佢都會裝修嗰啲銅廁。即係其實我哋都係盡我哋嘅能力，將我哋嘅校舍方面咧係盡力做到最好嘅。咁除咗之外，我哋咧就係喺課程方面咧，其實我嚟緊亦都會加強小學同埋幼稚園部嘅嗰啲嘅課程方面，我哋會希望提升學生嘅兩文三語嘅一個嘅學習。咁我哋特別咧就係其實小學又好，幼稚又好咧，嚟緊我哋會將英語嘅話劇加入我哋嘅正式嘅課程入邊。同埋另外都有普通話嘅話劇。我哋希望藉着呢一個嘅話劇嘅課程咧，培養學生能夠喺説話表達能力方面同埋提升佢嘅自信心，將來咧升上一個中學咧係一個英中咧做好嗰個準備。咁其次咧就係其實大家知咧，我哋小學部我哋2年前咧亦都係做咗一個校園電視台同埋一個遠程嘅教學。咁大家喺個嘅校務報告中咧，亦都睇到我哋係同國內好多嘅學校，同埋嚟緊我哋同台灣或者係外國好多學校咧有一個聯繫同埋一個網上嘅學習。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咁我都係特別多謝，除咗多謝家長嘅支持之外咧，亦都要多謝我哋一班係喺學校呢度盡心盡力工作嘅同工。咁喺呢個時候，或者我請校監代表學校，我哋送一啲嘅紀念品俾我哋一啲同工先。咁首先就請圖書館主任阿溫李玉冰女士咧嚟接受紀念品。阿溫睇喺度咧就係做咗10年，跟住落嚟咧，我哋請阿羅老師、羅慧聰老師就服務咗15年。跟住咧，我請阿林美蘭女士，佢喺度都服務咗20年㗎啦。跟住阿張小維老師又係服務咗20年，佢好後生人嚟嘅。跟住請蘇瓊玉老師又係服務咗20年。我哋非常多謝呢一班嘅老師同埋同工，因為佢哋嘅努力，使到學校咧就係我哋話學校務蒸蒸日上，就係因為都係佢哋嘅盡心盡力嘅服務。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阿黃麗如校長，因為嚟緊都要離休咁變咗咧，應該都係請校監即係送一個紀念品俾阿黃校長。好啦，唔該校監。好啦，最後祝大家身體健康，主恩滿溢，多謝大家。唔該高校長。跟住落嚟係頒發曾永安先生獎學金，有請曾敬修夫人。上高信葉子琪、倉田利嘉、陳傑生。上高望莊曉瑩、張希晴、梁桂章。上高愛黃建峰、朱海晴。
頒發蔡月英校長品學兼優獎學金。有請郭書謙校監。下高信吳家榮、黃詠欣，下高望周志國、陳明慧。畢業生感言。哇！今日有好多嘉賓學長喺度啊！有香港聖公會東九龍教區會理長鄧慶年牧師、葉牧師、郭校監、校董、高校長、陳校長同埋黃校長添。多謝你哋嚟參加我哋嘅畢業禮啦！係啊，歲月匆匆，轉眼之間。我哋依班 K3 同埋6年班嘅哥哥姐姐畢業啦，我好唔捨得啊！冇錯啊，我喺學校已經度過咗6個春夏秋冬啦。我覺得學校就好似4季，孕育咗我哋嘅成長。HTPS is like spring, which has abundant rainfall and warm climate. It fertilizes our lives by teaching us the right things to do and widen our horizons by involving us in various activities, such as overseas tours, exciting competitions, and inspiring learning processes. In spring, the teachers took us to the park. I like playing with my friends in the park. We were taken to Kowloon Park and we drew many wonderful pictures there. Then we built different new parks such as Watermelon Park at school. 唔單止喺春天玩，夏天都玩得好開心㗎。老師就帶咗我同爹哋媽咪同埋一班同學仔一齊去咗迪士尼樂園參加畢業慶典，仲有啊，我哋去咗小學嘅籃球場玩水，仲開心過去沙灘啊！除此之外，我哋仲去咗參觀科學館、藝術館同埋歷史博物館。多元化嘅學習真係好似陽光咁燦爛啊！呢3年，老師教我哋與人相處嘅態度，我哋學識互相關心、互相幫助，我哋好珍惜一齊嘅時間。只要係一班同學仔一齊玩，去邊度都咁開心㗎。就係呢份同得化不開嘅友誼，等我哋能夠不斷從挫折、失敗、沮喪、孤單中企起身。6年嘅小學生活有喜有悲，有起有跌。好在我哋有班好好嘅同學，互相扶持，彼此接納，學習愛人如己嘅精神。其實爸爸媽媽也常常教我們做人的道理，除了教導我們，他們每天都細心地照顧我們。爸爸媽媽就好像是秋天的微風，微風吹在我的臉上，我感到很舒服，就好像與爸爸媽媽在一起，就是我最開心的時候。讓我們以掌聲感謝爸爸媽媽。爸爸媽媽，我們長大了，謝謝你們的愛護，我們會努力讀書，做個勇於學習、善於溝通、敢於創新的小孩子。爹哋媽咪
thanks for taking care of us every day. Although sometimes we make you upset and disappointed, your endless love is shown that we shall never feel despair. Therefore, let us show our deepest gratitude to you all. Thank you, Daddy, Mommy. We all love you. 唔好唔記得，仲有一位好愛我哋嘅天父啊！只要我哋靠住天父嘅恩典，無論遇到幾大嘅困難，只要有天父，我哋就有平安，就好似冬天嘅梅花，能夠抵禦嚴寒嘅天氣。無論點樣，梅花都唔容易折斷㗎。係啊，就算升上小學，天父都會幫助我哋㗎，因為天父就係愛，佢會保護我哋同埋祝福我哋。我記得一句金句：不要懼怕，也不要驚惶，因為你無論往哪裏去，耶和華你的神必與你同在。有天父就乜都唔使怕。除咗天父同爹哋媽咪嘅愛之外，仲有校長、老師同所有教職員嘅教導，我哋先可以茁壯成長。等我代表咁多位畢業同學，向郭校監、高校長、陳校長、黃校長同埋所有老師獻上最衷心嘅謝意。May God keep and protect every one of you. May His peace and joy be with you forever. 我們祝校長、主任、老師、阿姨身體健康，主恩常在。多謝。致送紀念品。而家請幼稚園畢業生代表致送紀念品，有請鄧慶年會理長。唔該，會理長，請會理長留步。有請高校長陪同各主禮嘉賓到台前接受畢業生送嘅紀念品。請小學畢業生代表致送紀念品俾學校。而家請郭書謙校監代表接受。有請鄧慶年會理長為我哋祝福。Goodbye 意思其實咧係將佢分拆字咧，就係 God be with you，God be with you。即係上帝與你同在啊！所以咧係互相道別嘅時候，最好嘅祝福就係咧係願上帝與我哋每一位同在，願上帝與你哋同在，我哋一齊祈禱。願你哋平安入世，勇敢為人，保持善德，勿以惡報惡，鼓舞灰心者，扶持軟弱者，援助困苦者，尊敬眾人，事主愛主，在聖靈嘅能力中歡欣喜樂。又願全能嘅上帝聖父、聖子、聖靈賜福俾你哋，特別應屆畢業同學，由今時直至到永遠。阿門。請各位仍然站立，同唱歡欣。歌詞已印喺程序表內。
金。